一人一個。唉，佢個老豆好閪多嘴啊！成日我煮得好食又唔話，唔好食又話，煩到我死啊！舊年時我俾人哋整親斷咗骨，我翻去又試又話油多，又話淡啦，又話味啊！哎呀，我真係嘔血喎！我老公話就係叫我翻去帶細路仔，依家細路仔半夜期，3個小朋友，我就係我話我翻咗去，我話佢唔死，我係死啦！加上我有啲嗰啲，即係我。前嗰2年去查到有啲嗰啲暴臭嗰啲咩鬼，好似帶到啲抑鬱嗰啲咁，焦慮症係咪？係又有啲抑鬱嚟㗎。個小朋友定係你個老爺啊？我啊，你係暴躁係咪？你可以食藥控制嘅呢個，一日食1粒或者2粒藥就得。一又暴躁，二又有啲抑鬱呢㗎。醫生建議我冇翻去對住佢咯，但係咧。細路仔要教㗎，依家鄉下好多啲留守兒童啊，有啲細路仔好細個啊，又食煙又食。咁你肯定要教嘅喎，我同你講喎，咁乜嘢咧都即係點講咧？道志在人心，你個心放透咗、放開咗，你要咁樣去諗。每個人咧，佢都係命定咗嘅，命中注定咗嘅。咁你話我要黑，我都唔明白啊！你作為老嘢，你乜都冇幫我煮埋俾你食，我仲得埋病，我煮埋俾你食，仲咁閪做係，我有時真係唔明白我做乜咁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你等下咧，你講個家產後邊呢個阿蝦加埋個冚咧，然之後咧，等下好多女人咧就會問，屌呢個人連上嚟都唔係一定好。冇家產啊！何來有家產？農村山卡拉，唉，有家產喎！死啦！我嘅隻嘢做咩有嗰個名啊？死啊！我唔係整咗，我又唔識整喎，整做咩有我嗰個名啊？你冇匿名啊！我拎咗㗎，佢唔知做咩，我俾咗錢佢又變咁㗎。冇匿啊！冇勾選匿名嗰2個字啊！你要點嗰個點入去匿名先得㗎。我俾錢嗰時已經點咗咯喎。冇啊！你有個紅點落去嘅，你明唔明？使唔使重新連㗎喎？佢等下佢啱先話家產，佢聽唔明我咩意思，因為含字唔能夠講嘅。好。你知唔知啊？直接傾啦！唉，直接傾喎，真係好咩㗎嘛！直接傾喎，呢個係我微信嚟嘅喎。即係呢個係抖音啊嘛。呢個抖音嚟嘅啫嘛。係啊，呢個抖音號嚟嘅喎。即係我同你講，我點同你講咧？啊姐姐，即係我老公咧，佢又比較孝順，因為講得好唔好聽嗰個，我依家到時同佢相結婚成17年，先知道佢係嗰種愚孝。你後生嘅啫喎，你30幾歲嘅啫喎，35、6歲嘅啫喎。開玩笑，我41歲啦，30幾歲。但你都幾靚女嘅喎。我後生係好靚，小婉姐姐係呢1-2年病到我啊，差唔多死啦。哦，好靚嘅喎，你真係5官又靚，哇，隻鵪仔又大。啊，你又係講埋你啲嘢，哎呀，真係我以前後生都可以㗎，不過依家上40歲真係呢2年病到我真係6親都衰老咯。你係咩問題病啊？唉，唔知道啊！去醫院睇話，總之啊，我啲關節又痛啦，腰骨間盤又突出，周身痛啦。上個禮拜開，佢叫我做手術喎，嚇到我死啊！我都唔知點啦。腰間椎盤突出咧，佢都冇叫我老豆做手術，以前冇錢啊。唔係啊，我對膝頭哥啊，對腳嘅膝頭哥啊。月半月板磨蝕，月半月板磨蝕。我唔記得過你而家講啦。錢㗎，換一個半月板，我同你講10萬8萬啦。即係嗰個兩個腳嘅關節嗰度咧痛啊！舊年年尾開始，唉，舊年年尾10萬8萬㗎咯。去邊度揾咁多錢啊？10萬8萬，依家叫我攞2-3萬，攞唔出啊！10萬8萬。一隻腳啊，唔係2隻腳啊，曾經心痛。你換個半月板，你都要10幾。我姑媽咧就換咗啦，我個姑媽咧換咗10幾萬一隻，換咗2隻20幾萬，成30萬。佢話關節發炎啊，叫我動手術，我都唔知依家咁，唉，煩死到。你清楚下，換半月板係好鳩貴㗎，曾經心痛。你唔好話我要做手術啊，10幾萬一隻㗎，10萬8萬啊。
舊年年尾開始好倒霉啊！喺我老公嗰邊啊，我家公差人哋嘅錢，人哋走嚟鬧我喎，小燕姐姐邊個咁唔講道理啊？跟住俾人哋鬧完之後咧，跟住咧嗰年咧開始倒霉喎，落嚟就俾車撞，跟住咧呢度又痛，嗰度又痛，唉，真係鬼打喎！我真係黑到呢個咧，鬼嗱，我同你講。打咗呢個。呢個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同你講，你個心回應俾嗰個宇宙啊！你個心咧反應俾個宇宙咧，我好黑仔，佢咪反應俾你，你真係咁黑仔咯！你要一直話俾人哋知，話俾世人知，我係好冇幸運嘅。㗎，我之前都係有上班㗎，冇講話好黑仔。我舊年時嘅半年都好開心。住啊！我同你講，相由心生啊！你一定要話俾人知，我好撚幸運嘅，我好閪幸運嘅，我好好嘅。呢啲嘢咧係為咗考驗緊我嘅，你後邊咧就會步步生花㗎啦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回饋俾出邊嘅人，你嘅氣場你係倒霉嘅，你就係倒霉嘅；你叻嘅，你好嘅就係好嘅。所以我一直都唔話我自己窮噶，哪怕我冇啊幸如佢哋咁鳩齊有錢，我成日都話我自己啊好鳩有錢噶，幾億噶，一聲啡啡供噶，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小英姐姐唔係咁噶，你聽我講先啊，我往年唔係咁噶，就係舊年先突然間唔知點解咁嘅，後尾咧。唉，我依家成日去睇醫生，醫生話又話氣血不足啦，唉，所以我你咪由內而外咁樣去補鳩柒你自己咯，你明唔明啊？翻去啊，啲細佬哥咧，如果你唔教佢咧，雖然佢命中注定啫，但係你唔教佢嘅話咧，佢好容易行入魔道嘅喎。哪怕你喺身邊睇住佢都好啊，你都係睇住佢變好嘅，唔係變差噶嘛。我點樣教啊？我都講翻去照顧好你個家公，照顧好你啲小朋友，你就會得到噶啦，你信我啦。真係，小燕姐姐，我如果係你俾人哋劈刀，你對住佢仲多謝啊？我肯定要感謝佢噶，感謝佢教我識得去同避啊嘛。佢冇劈你啊嘛，問題係我見你肥豬大隻。而家精神我肥屍大隻係我呢2年食嗰個抑鬱藥食到我肥屍大隻嘅大姐，你又係嘅，我真係肥屍大隻。你係心結解唔開啊，施主！你一直咧對你個家公有意見，當然你個家公係衰格，係咪？但係你冇意見啊，小燕姐姐，我生我嗰個女之後真係好有意見，我帶住頭佢問我攞錢買煙10蚊20蚊，我都俾佢，嗰時好窮嘅佢啊。明白。後尾我帶住個頭生咗個女，佢掟我扯啊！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老公唔理我啊。到依家我老公我同佢講咩，我老公都唔會理我。我知道你呢個恨咧記到而家㗎啦。咁我問你啦，你而家打工有幾多錢個月啊？我今年1年冇做嘢啊！我呢度痛嗰度痛去睇啊！唉。咁我就係話俾你知咯，快啲調起佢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個心態好，放寬啲啊！你個人自然會冇病噶啦。我同你講，我都係咁樣嘅，我心態唔好嘅。唔係啊，有舊年開始成日有嗰個即係嗰個死字喺個大腦成日呼起身啊，所以呢幾年嘅運氣的確好差。你一定唔能夠講死嘅，你問下梁仔啊，我屙屎發鬼，我都叫佢去咗急救中心。搞笑死我！半夜啊！佢之前係咁嘅，我唔諗佢。醫生話，因為我之前咩，我就話咩唔對路先去睇醫生咁啊。後尾醫生叫我食藥，後尾食嗰啲藥就肥咗，後尾又唉，反正好多原因啦。總之啊，我肥咗好多啲心態啦。但係我覺得你好多，我依家去睇嗰啲醫生咧，我又瘦咗成10幾斤啊！你而家解唔開個心結啊！你而家目前咧，你唔好講你第一，你驚死，你周身病，你成日諗你自己得咩病係咪？第二，你對個家公有無限嘅怨恨，因為佢曾經對你唔好，你而家咧就執着，心入邊有條刺。第三咧，啲細佬哥唔聽話，你唔識得教，就係咁樣啦。第四，你窮。我對我家公佢分咗家窮都好，佢跟我，但係我依家係自己分開食嘅。但係你嚟煮到俾你食，你冇咁多嘴啊！所以我依家我又唔想翻去。你唔在乎呢條執着，就算佢揞你都唔使理佢嘅。你後邊咧，你個人就會覺得舒服噶啦。你越執着呢樣嘢咧，呢樣嘢咧就會越反之而咧會迷惑到你，令到你好辛苦。醫生話嘅有一抑鬱呢啲，你一受氣佢又激起身嘅嘛。好似我一停藥，佢一講我就要食藥。
咁你都要去嘅，施主。呢啲係情緒病嚟嘅，施主。呢啲情緒病咧係相由心生啊，日積月累嘅，施主放開啲啦。阿哩吉蒂哈里路啊！如果真係諗唔通嘅，我連呢個阿豆上嚟啊，佢都係有抑鬱嘅，明唔明啊？明㗎啦，施主。我仲話家長嗌你幫下我睇下意見先，你又我而家俾個意見咧，你就係、如果你話我真係在乎個小朋友嘅，我翻去；你話我為自己而活嘅，我而家喺呢度咧就調養好我自己嘅病，全世問題係同我無我關。諗呢個問題咧，家細路仔咁大個，我翻去咧都教唔到，因為我家婆咧以前教細路仔，佢成日話。等佢話我老虎乸啊嘛，你個老虎乸翻嚟就打死你咩咩咁，所以我細路仔個個好憎我噶，小婉姐姐。家公憎你啲小朋友憎你，你老公又對你唔好，係咪？老公咧暫時仲，唔識得講佢好唔好啊，即係佢遇到問題咧，佢唔會嗰種，即係佢表面真係幫佢父母嗰種咯。但係我細路仔，即係我細個仔依家10歲。我唔係話乜嘢，我都話意思我都咁講。依家咁細路仔教唔到佢，一直咁樣洗腦，細路仔對我早唔好。啲翻去，你感化佢咯。小朋友係一張白紙嚟噶嘛，你想唔想感翻化佢啊？定係你想與佢無緣？而家儲多啲錢，而家老啦，你唔需要佢睇你嘅，你可以過好你自己。你話我想繼續咧同佢親啲嘅，因為我自己生出嚟嘅，你就翻去。呢個意見就係咁樣。我今年先出嚟嘅，咩啊？舊年年底辭工啊，後尾又翻咗嚟，成日出咗嚟，頂唔順啊我頂唔順，我喺屋企。俾你知啦，放開啲個心態，姐姐，放開啲嘅同時咧，你而家去做乜嘢就得噶啦。放開啲個心態，姐姐，如果你想同個仔親嘅就翻去。師傅，你好，多謝。謝謝，謝謝，這是有姐的。我送俾我噶嚇。而官人行完之後嚟遮住緊。Hello。送俾我噶啦，多謝你。呢個真係，呢個我送俾我噶，佢送俾我噶。你睇下，你睇我人哋幾開心啊！曾經心痛，係咪？我曾經都好開心啊！我曾經經常唱歌，好開心，好開朗。我問你啦，你唔開心你又過一日，你開心又過一日，你都40幾歲啦，你仲有幾廿年命啊？打你過多30年，你70歲或者40年80歲，你先至得40歲，仲有40年命。咁你咁快你就死咯？咁你做咩唔過得開心啲咧？點解要鬱結咧？點解要嬲咧？係咪啊？就好似我同阿梁仔咁樣成日鬥，有咩意義啫？放開啲啦，放過阿梁仔就等於放過你自己。我冇鬥過㗎。真係嘅，佢成日同我鬥，真係嘅，佢好人嚟咩？唔係啊嘛。人哋好男唔同女鬥嘅應該啊。嗱，你聽唔聽？邊有同佢鬥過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曾經心痛，我已經講咗俾你知㗎啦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如果我在乎個仔嘅，我會翻去，因為佢10歲嚇，雖然3歲定80，但係佢有你嘅基因，你要知道，翻去啦。我唔夠膽翻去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我過年翻咗去，我翻咗去，日日話我個老嘢又俾面色睇，雖然唔跟我嗰隻總之我真係我叫我老公自己翻去，我唔翻啦。嗱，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不如咁樣啦，既然係咁樣嘅，你就放開啲心態，你休養一段時間先，等你想翻嘅時候，自然想翻啦。你根本唔需要意見，你只係希望一個人嚟講服你啊！你唔使翻去啦，講到你個心舒服啲嘅啫。明冇？我上嗰2個月又係揾你啊！我聽你話去旅遊，又話身體咩咁啊！依家見到連到你，我就話睇下小燕姐姐係咪上次聽你講話好似唔係幾舒服咁，我想下你。唔係幾舒服，但係我而家係咪好啊？我逆風翻盤啊，逆風翻盤啊，步步生花，心態好咯，唔發懵嘅時候會好咯。嗱，姐姐我放你落去啊，因為我等下8點50分咧我就連咪㗎啦嚇。好，非常之感謝啊！你肯定會後悔啊，陳吉以後，如果你唔翻去嘅話，因為你始終都會老去，你個仔會長大，你錯過咗佢好多嘅，真係錯過咗好多，我同你講。